Hello，大家好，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啊。So 今日我要介紹嘅就係呢樣嘢啦。哇，好個盒有少少大件，又唔使驚。So 我開箱之前呢，我就有啲嘢需要澄清下啦。就因為我唔係好熟悉嗰個 YouTube 嘅系統啦，所以我發覺我原來有之前有好多啲留言，佢入開另外一個 list 嗰度係 pending for approval 嘅 list，我就冇發覺到有咁嘅 list，所以好多嗰啲留言我係冇睇到，所以係冇回到嘅。如果你有留言過嘅話，然後我冇回到就好抱歉啦。我就係唔知道有啲咁嘅，因為我唔係好熟悉。每一次我係上片嗰時候，我就會去睇下有冇 comment 或者點樣樣。我一直以為，做咩好似冇咩人 comment 咁樣咁少，然後有人 comment 嘅，只不過我係冇發覺到嗰個 list 有咁嘅 list 啫。我以為係只用你一 comment 咗佢就直頭會放出嚟，就未必係點講，唔需要 approve 或者因為我冇 set 過任何嘢嘛，所以而家係我先發覺有咁嘅嘢，所以下次我會注意下噶啦。所以如果你有留言過，如果我冇嘅話就好抱歉啦。好，就快個小哥就翻嚟睇呢個盒啦。就呢個呢，如果大家熟悉呢個 logo 就知道呢樣嘢係邊度嘅產品啦。呢個其實係一個叫 Mijia 嘅產品。Mijia 就係小米嘅subsidiary啦，我就有用開佢其他產品嘅啦。So 呢樣嘢係咩嘢嚟嘅？大家就如果係睇到呢個形狀嘅話，佢呢個畫面啊，呢個叫咩？佢嘅 art 啊，就知道係咩啦。其實係一個電動牙刷啦。就叫做 electric toothbrush。點講我買電動牙刷呢？就因為點講？因為聽講呢啲電動牙刷比普通嘅嗰啲牙刷就會刷到比得好啲，比較點講？比較仔細啲或者點樣樣。So 點講我買呢個牌子呢？其實喺我開頭嘅時候呢，我就唔係買呢個牌子，我係買一個叫 Zenium 嘅牌子嘅。即講 Zenium 係如果我冇估錯，應該係喺 Zenium 轉過嚟叫 Zenium 啦。Zenium 馬來文嚟講，即講佢意思係笑容咁嘅意思啦，好嘅笑容啦。就一個係一個新加坡嘅公司，我冇估錯嘅話，就我訂咗好耐，雙11訂開到10月幾啊，到上個禮拜佢都冇送，一個月都冇寄到貨俾我。佢講好忙，好多人訂，所以佢又寄唔到，叫我等，我等佢就我唔會再等咗啦，所以我就 cancel 咗佢嘅嗰個 order 啦，取消咗啦，然後我就訂開呢個Mijia啦，因為我之前我唔知道 Mijia，然後都係有出電動牙刷嘅，所以我就買Mijia，因為我有用佢嘅 CCTV 啦，佢嗰個 air purifier 啦，同埋佢嗰啲點講，佢嗰個量重量嗰個 scale 我都有買啦，所以我就覺得全部放喺一個 app 未必係比較容易 control 啦。我唔知佢係有 app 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佢 app 可以控制啲咩嘢啦。So 就快啲小講就開俾大家睇下。如果大家有冇發覺大家其實呢個呢係之前係有個 wrapper 包住嘅，佢 wrapper 已經係冇開咗，點解呢？因為頭先我開箱開到一半，我嘅機突然間crash， 然後我走入去我嘅 SD 卡入邊睇，原來完全冇錄到任何嘢，之前錄嗰啲全部冇晒，所以我重新錄過啦，重新講過，真麻煩。好，我就重新俾大家睇下啦吓。好，呢個就係佢嘅嗰個佢盒呀，太咩咗，太淺咗，伏得上到。佢嘅色太淺啊，好艱難。我 camera 呢個仲係嗰啲平嘅 camera，仲未換，講到而家我換到而家都未換。So 佢嘅嗰個型號就 T500C 啦，就得呢個藍色有 T500C， 我揾唔到其他顏色有 T500C。C 嚟講，如果我冇估錯，應該係 case 嘅意思啦，未必係，因為佢包括埋佢嗰呢個 case 咯，呢個就係佢個 case 咯，佢嗰個盒咯嚟裝佢嘅咯。將你旅行嗰時候用，我 travel 嗰時候用咯，因為我需要呢個盒，所以我就揀咗500C嘛。本來我想揀黑色嘅，但係佢冇黑色，所以冇變。又走 focus 咗，好淺色啊！呢樣嘢好淺色，所以佢好容易就 focus。好，就快快少講啦，開俾大家睇下嗰啲盒先啦。其實旁邊冇咩嘢啦，就咁樣我求其咁樣俾大家 show 下睇下啦。好 OK 咗，就開入邊啦，因為入邊又比較應該 focus 會比較好啲。好，頭先我已經開咗一輪嘅，不過我放翻原位去再開個。好，呢個就大家應該睇下係咪中太淺咗？冇啊，都係咁樣。呢個就係佢個 case 咯，呢個就係介紹佢嗰個卡咯，呢個就係佢嗰個剃鬚機，呢個係嗰個吹風筒，係咪用嚟吹風筒啊？hair dryer 啊，然後呢個就係嗰個叫咩噴牙嘅。叫做如果冇嗰聲，可能叫 irrigator 或者咩咗，將佢係噴水啊。如果你嘅普通牙刷刷到唔係好將嗰啲窿罅入邊你刷唔到出嚟嘅話啦，你就用呢個噴佢出嚟咯。我都有一隻，不過唔係Mijia噶啦，係其他品牌嘅，不過都係唔錯，我都用開好耐下。有啲地方啊，你刷唔到，你噴佢出嚟真係好乾淨。好，就快少講啦，後邊就冇啦，後邊就講佢嘅顏色啦，有3個顏色啊，白色、
粉紅色同埋藍色啦。然後佢有呢個 refill 啦，佢嗰個頭啦，佢頭可以換嘅啦。然後我呢個咧，我呢個包呢個 package 就有包埋呢個頭嘅，送3個頭，所以一共應該有4個頭咯，包括埋佢原裝嗰個。好，我就嗱頭先呢個咧，我就開咗嘅，我又開咗，係喎，咁我重新錄過。好，應該有4個咯，嗬，4個。然後頭先我已經 check 一輪嘅，其全部個頭佢 size 一樣嘅，係嗰啲通用嘅，只講係 common 嗰隻咯。我唔知佢有冇其他 size 啦，不過我就攞一隻出嚟先嚇，陣間我示範俾大家睇。So 佢說明書我就睇咗，頭先我都已經睇咗一輪，冇咩特別，就未必陣間我睇下點樣插電或者點樣用啦。因為佢有呢個 ring 呢兩個嗰啲圈啊，係咪樹用啊？好似 plastic 嚟嘅圈，我唔知我嚟做乜，所以就陣間先啦嚇。好，呢個就係佢插針啦。呢個插針我睇咗佢 dock 嚟㗎啦，就係你咁樣成支咁擺落去咁樣就插電啦。USB 頭啦，應該係 power bank 都可以 charge 啦。好，就我開個埋個盒俾大家睇先。呢個就係企星啦。頭先我睇咗一輪，一得開一輪呢度，唔錯。佢可以放你2個頭，然後一個牙刷，然後嗰個插針。冇得擺插針喎，你可以放兩個佢嗰個牙刷頭，你淨係戴咁樣啫。不過聽講你測試一輪就可以用成個禮拜，應該冇咩問題啦。不過如果你話帶埋去都得嘅，嗰個插針頭都唔係講好大件。好，係咪咁拆出嚟啊？因為好似要拆出嚟先至可以擺入係咯，咁樣咯，應該係咁樣放咯，拆出嚟。咁樣懟落，呢個有個位嘅，呢個咁樣你愛懟落去呢度，咁樣懟落去入邊，放住，咁樣閂住。好，我又擺埋一邊先呢個盒。So 我就死有口服嘅先，我就搣佢嘅頭出嚟先啦。呢個放埋一邊先，佢嗰個口啊，佢頭應該係好容易搣嘅。OK， 頭喺度。So 我就開翻出嚟先，然後睇我點樣擠落去，睇下說明書先啊。應該我冇記得話係開插入去得咗係咪？等先圈。OK，係咁樣。OK， 得咗。定，佢震緊，點樣閂？我唔小心撳到，哇！佢震喎，睇下我聽到聲冇？俾我聽下個聲，呢個第2個速度，第3個速度閂，3個速度咯，OK， so 就咁樣咯，3個速度，呢個就係行緊電咯，3個，第1個速度，第2個速度，第3個速度，冇啦，閂啦，就咁樣。佢呢度一直導嘅咋咁樣震嘅，好似嗰啲 vibrator 咁樣震嘅，好似你電話嗰啲vibration 係電話 vibration 咁樣。So 就好簡單啦，插電就一個 shape 咁樣插。我睇下佢插電係點先啦，佢咁擺住入唔晒鏡添，一路嘢咁樣。好，我攞個 power bank 嚟 ，power bank 快啲啦，應該可以啦 ，power bank 得冇錯啦，睇下有電，插緊電。So power bank 係用得嘅，係咪啊？係啱，佢係插緊電嘅 power bank。死啊！我佢唔到添，佢到冇呢度係啦，太大支咗，入唔晒鏡呢度，所以佢如果你插緊電嘅時候，佢會閃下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嘅開箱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就冇咩特別，佢只不過係送呢個 T500嘅話，試過佢就俾你一個企星咁樣咯，一個插電咯，入唔晒，我咁攞出嚟先啦，咁樣有少少亂水。可以用 power bank 嚟 charge 啦。基本上 T500C 嘅佢嘅 package 咧就有埋呢個企星，我覺得佢嘅嗰個500C 嘅 package 就係多一個企星，俾多你3個呢個頭啫。3個頭呢度，一個企星多3個頭，比起普通嘅即係普通嘅 version 嚟多呢幾樣嘢咯。然後佢嘅價錢嗰死，可能我唔記得咗價錢幾多，係咪160啊，150啊，160我唔記得咗。佢嘅如果係你冇用呢個企星就平啲，好似130啫，都係唔到200蚊馬幣嘅，而將180左右啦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
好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上去Shopee 買啊，我 Shopee 買啦，未必Lazada都有啦，你就大家去睇啦。好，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呢個開箱頻道，就記得訂閱，就俾個 like 我。好，下次見，唔該晒。好啦，頭先我唔記得咗要提呢個個 ring 啊，頭先嗰個 ring 啊係咩嘢嚟嘅？其實個 ring 咧，其實係攞嚟俾你，哎呀 focus 唔到添。好啦，focus 死火啦，停下先啦。睇到冇？係啦 ，so 頭先嗰個 ring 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下邊呢個嘢啦，就係佢可以俾你換色。其實冇咩特別，呢個係一塊嗰啲 plastic 嚟嘅啫。你係可以原裝嗰個，你又拆出嚟，你就拆出嚟，因為佢同呢個一樣顏色嘛，所以你可以換一個藍色或者青色啦。所以我就裝咗青色入去啦。睇到冇？focus 唔到，係啦。好，我而家就要示範俾大家睇啦，示範大家點樣去 connect 呢個 device。其實係可以用 app 嘅，就大家就開咗嗰個 Media 嘅 app 嘅話，就會睇到類似咁嘅嘢啦。然後陣間先啦，因為我愛攞落嚟睇。所以呢個有個加嘅 button， 大家睇到冇？我 focus 下先。好，呢個有個 plus 嘅 button 加 button， 你個撳加。然後佢又問你 scan 或者係 add device， 我就用 scan 啦，因為個說明書嗰度佢係有嗰個 logo 嘅。呢個 logo 嘅我就 scan 啦，睇到冇先？scan 咗，然後佢就會自動入去。然後佢就會product detail 佢就知道呢個咗啦。然後 pairing 我就愛撳住呢度呢個掣3秒，撳住唔係放3秒就冇任何嘅 indicator， 所以我唔知道佢點樣啊。佢如果呢個有呢個咁樣樣，之後佢已經 connect 咗啦 ，verify 咗 pairing device。頭先我已經試咗一次咗嘅，因為我驚佢陣間有咩error 或者咩啦。好 ，so 佢就 connect 咗。佢就會問你可以放喺邊度啦，我就放入我先睇到冇先啦 ，bedroom 啦。好 next 就佢又問我可唔可以換電話，換嗰個名啦，係唔需要啦 ，next 啦。So 佢就 let's get started，OK，睇到冇？我放遠啲。So 佢就所以佢就建議我用呢個，佢因為有三個 mood 嘛，佢就建議我用最強個 mood for 2個禮拜，然後先轉翻去佢其他你需要嘅，因為佢開始嗰時候你點講，佢會幫你清潔比較清多啲，或者意思講將第一次用咁樣俾你洗乾淨啲先咁樣嘅意思啦，應該好就佢就呢啲咁嘅嘢咯，解釋咯，我就唔係好清楚點樣用啦。入邊應該如果冇估錯，因為我有用過其他嗰啲 Mi Band 咁嘅嘢啊，所以如果我冇估錯，佢就會幫你點講，幫佢計時啦，你刷咗幾多次牙啦，就可以用咩啦？你嘅嗰個頭幾時到期啦？之後你已經用超過一段時間，你又換嘅新嘅頭啦，然後佢可以幫你睇埋佢嘅電嘅，好耐 initializing device 你呢度寫 toothbrush head 嘅 remaining 幾多日咁樣，然後左邊呢個就係 weekly report point， 我唔知個 point 咩意思，未必係一個分數你刷牙刷到點樣個分數，然後佢又上邊呢度可以睇到你嘅電池，我唔知睇到冇，佢又寫住76%先咯，睇到冇？係啦，76%先，然後個電池 customization 你可以 customize。刷牙可以2分鐘，然後 brushing mode 可以 beginner、gentle、standard、enhance， 咩先咯 ？additional feature 咩嚟嘅呢個 feature？30 second extra whitening， 咁 care 我有啲特別咁嘅嘢 ，so on off 咗先呢啲咁嘅嘢，遲啲先至睇係點樣用。然後90日，即係講一個頭可以用3個月左右，係咪啊？3個月左右 reset toothbrush， 你可以自己撳嘅，其實你喺呢度，佢只不過俾你知道你已經刷咗90日，你用咗90日啫，嗰個 buy 可以嗌你買過就 history 有啲咩嘢，冇 history 問，就刷我就係 history 咯 ，so 係咁簡單啦，佢嘅嗰個 connection 啦，有 point 呢個咩有咩特別嘢，beginner guide 呢啲應該説明嘅，其實基本上都唔需要説明書，有可能愛好耐㗎。哎呀，唔好理啦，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因為我唔知佢個 download 愛幾耐啊，真係唔係我一直錄落去。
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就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好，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